個雲吞湯麵啦，加所謂嘅滷味，即係其實點講？你有冇聽到而家有啲嘰哩咕啦？其實係你自己夾咯，夾完之後你食幾多份量，即係你自己揀幾大嚿，跟住之後就揼手落個兜嗰度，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幫你切，咁切完之後咧佢就會幫你穿一穿個滷水，我諗叫滷水啩，好暗啊嗬，係我移俾你睇先。都係好暗啊！咁我唔係咁多錢，係有5蚊，15蚊啫咁餐。但係我等陣先，係啦，我揦住咗個咪啦。嗱，好好食！我話俾你聽，呢一間麵係好好食。其實係我自己發現嘅，因為佢淥得唔腍啊。咁咧佢頭嗰啲咧，呢啲係肉燥嚟嘅，即係台灣好興嗰啲白飯都成一劈落去嗰啲咧。咁呢個湯麵啦，35蚊。咁呢仔嘢咧，呢仔嘢就30蚊，係啦。咁我又係勁落辣椒油啦。咁我嗌咗啲乜嘢咧？嗱，雞蛋啦，見唔見到？好暗喎，真係嗬！雞蛋啦，豬頭肉啦，所謂叫即係好肥嘅肉咯。其實我都唔知咩，同埋呢個豆乾咯，就係咁啦。